夾死佢。一個棟企一個棟夾死佢。整緊間貓屋啦，我哋而家喺可發度。我想去嗰邊，你哋兩個就喺呢邊，好冇？要唔要睇啊？要啊。我要睇係咪？小心你跌落嚟啫。我扶住呢邊傾，我人哋喺嗰邊，你喺阿薛嗰邊，你喺阿薛嗰邊。你燒焊啊？未燒焊住，佢夾住先成條梁放咗上去夾實佢先。第一時間餵貓。你夾嗰邊，我夾呢邊，我都已經有把鉗喺度。塊底嘅唔係上面。哦，個底。放落條角裏邊，放落條角裏邊。呢條打橫嗰條係啦，冇錯。係啦。頂嗰條，貼頂。係啦。夾實佢。就夾實佢，揾個鉗夾住，識唔識夾啊？咁樣夾唔穩喎。揾條繩得唔得啊？慢慢。揾條繩綁住先得唔得啊？我哋呢班義工特工隊阿姚丹嗰邊幫緊可爸起緊個貓屋啊！好。而家喺度邊唔裝咗？過嚟啊！你過嚟。你放手，等下姚丹過嚟。呢條就橫梁啦，橫梁唔得，要攞另外嗰個。快夠啦，我歪咗喎。仲有一把，係咪放咗邊度？講點解講多次你嘅構思啊？可爸。呢度2層門。係。啊，防佢沖閘。係。咁啊，呢個長台呢就食飯嘅。活動啊可以搬嚟搬去㗎。咁到時啲貓屋喺嗰度。係。咁個長台呢擺長喺度。係。就食嘅嘢擺喺度，跟住嚟食㗎。哦，好啊。夠啦。個高度咧，高度就係呢個高度咯喎。高度？嚇，即係呢條橫梁嘅高度啊嘛。個網上高頂啦。哦，頂，OK。全部鋪滿㗎啦。哦，都夠。好啊。呢度都鋪㗎啦。好啊。咁啊2層，下底呢就係嗰啲咁嘅板啊，鋪俾預備啲屙尿嗰時。哦。咁呢度一個貓沙兜。貓廁所。係啊，貓廁所好緊要啊。唔使唔屙到咁核突啦，係嘛？要清一清理啦。依家梗係啦，你哋唔嚟啊，我都要清㗎。但係而家一時食嘢點清啊？哦，係啊。正路啊！食完先清啦。到時我唔係啊，起碼你哋喺度，我點清啊？我冇理由。你啲客人仲喺度，我就喺度掃貓屎係嘛？搞晒先。係啦。都好咯，有個雛形啦，嗬，唔錯啊。仲有嗰啲咧，都未掂㗎，我哋仲未收工㗎，仲有幾條柱要。咁啊，而家整埋啦。整緊。使唔使？唔係啊，大隻佬喺度啊，使唔使？係啊。好啊。姚生，你個 dream house 啊，就喺呢度第一個 dream house 喺度建築。僆仔嘅 dream house。係啊。非常之優雅而家。係。做好咗之後就會繼續拍一個。哎呦，小心唔該，呢個世界咁多嗰啲衰人嘅。係咯。你個高佬真係好嘢，好使好用。我哋。係啊，大隻佬啊！佢唔高咩？佢高㗎。佢叫大雄啊佢。中國人入邊冇幾多個㗎。唔止係嘛先，我覺得你似好似啲鬼佬 size 咁啊。貓係咁樣㗎，貓要